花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hkpeanut.com， 我係鍾樹根。大世界像舞台，我也可暢遊異國。風景看盡至今生，為何在宇宙外獨行？花生友愛出走，出遊溝鬼頭，窮遊也風流。好啦，翻嚟啦。咁啊，頭先你話原來即係有一個地方係同6·4係有淵源噶噃。係啊，嗰個地方咧真係不得了啊！咁咧其實咧天安門母親咧嗰個古仔咧就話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就係譬如一班媽媽咁就話個天安門即係6·4事件就殺咗我哋個仔，即係包括即係突然間唔記得咗啲，包括咗譬如佢哋就會去想爭取翻公義啊，佢就係想揾翻自己個仔，揾翻自己嘅親人，揾翻個老公。咁其實咧佢個故事咧係嚟自咧係一個叫做5月母親嘅運動，喺阿根廷一個。咁話說咧，其實1976年至1983年咧就阿根廷我哋叫多 Dirty War， 就叫康莊戰爭。喺幾年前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一套阿根廷嘅最佳 The War with Eyes 咁樣之類嘅。我有睇啊。係啊係，你可以幫手揾翻個名嚟嘅。咁咧其實咧佢咧就係一套奧斯卡嘅最佳外語片嚟嘅咁樣。咁嗰套戲咧其實就係講緊 The Secret of the Eyes 啊。The Secret of Eyes 係啊，就講緊一個人咧，突然間睇翻張相，就發現咗咧，原來有個女仔就突然係死咗嘅。咁咧佢就揾翻個女仔點解死，同揾翻嗰個人點解死。咁樣其實但係嗰單嘢咧就係70年代死嘅個女仔。咁佢透過睇一張相而揾翻個 secret， 就係話睇喺隻眼裏邊咧就見到另一個人。咁咧就知道咧原來咧佢就係俾人哋陷害殺死。咁當中又牽涉啲法官啊、警察嘅貪污啊，同埋司法嘅公正問題。咁呢套戲我係睇過最好睇嘅南美。我都係，我睇咗2次啊。係啊，因為佢其中一個後來咧荷里活直情喺上年定今年咧翻拍翻成套戲。係咪09年嗰套嘢係？係啊，09年㗎。OK。荷里活翻拍嗰套就上年定係今年啱啱做嘅。咁佢有一個好經典嘅場合。中文就叫做《迷樣的雙眼》係嘛？嗰呢個係台灣譯名嘅，應該係。咁咧佢其中一個經典嘅嘢係用航拍，因為09年嘅時候咧用航拍嘅飛機直接咧拍係架飛機咧飛係啦喺球場飛入去落波飛入去小保加嘅球場嗰度咧，直接咧由一個好大嘅球場影到個男主角。嗰個塊面嗰度，咁嗰個長鏡頭咧，我哋嘅其中好似10分鐘左右，喺個電影裏邊嘅一個其中一個經典嘅一個場景，因為你好難可以有咁遠嘅鏡頭縮到去咁細，而一個唔需要剪接嘅效果嚟嘅。咁呢套戲其實有趣，因為其實咧佢就借呢個咁嘅偵探故事，就討論一樣嘢，就係阿根廷軍政府有幾咁殘酷咁樣啦。咁所以咧，你去到咧。頭先講咧，咁有咩？其中一個阿根廷最重要嘅地標咧，就叫5月廣場。咁5月廣場咧，其實咧，當年咧就有一班咧，其實頭先講嘅 Dirty War 啦，即係76年至83年咧，就軍政府咧就係鎮壓咗，以鎮壓共產黨為名。即係譬如如果你鎮壓，即係譬如當年就譬如有好，你有哲古華拉啦，哲古華拉就去咗，譬如喺古巴。打仗贏咗，古巴革命成功啦，咁後來去咗安哥拉啦，咁最後佢係喺冇記錯喺玻利維亞定係喺玻利維亞就俾人哋生擒，跟住就俾人殺咗咁嘛 CIA 嗰啲特務。咁所以其實佢當時係共產黨係好興盛嘅。咁另外如果你係秘魯就有 Silent Path 啦咁樣。咁所以你會知道咧，當年咧佢咧就要因為美國咧要扶植一啲嘅軍政府，就打共產黨。咁當年咧就喺76年咧就上台軍政府，咁佢就殺咗大量嘅過萬嘅平民啊！即係咁咧，當年咧佢啲媽媽咧喺5月廣場嘅時候，5月廣場喺市中心過萬嘅平民啊，過萬啊，過萬嘅平民多定還是係天安門多？其實一定係死得多過天安門，因為佢嗰段時間好長，因為76年到83年，係啊，係一個好長嘅軍政府統治嚟嘅。76年到83年，喂，咁其實佢嘅效率嚟講咧，應該天安門即係高啲喎。但係佢嗱，我哋咧呢方面咧，我哋就睇啲咩咧？我哋睇呢個我哋睇成果啊！咁佢最後咧，佢係真係成功咗嘅，係唔係咁啊？我哋我哋突然間又交咗。咁咧跟住咧佢咧因為呢個恐怖時段咧，咁啲媽媽點咧？佢哋每一個星期日啊，佢哋就會喺5月廣場嗰度，啲媽媽就攞住佢個仔，或者攞住佢老公，或者攞住佢屋企人張相，就喺嗰個萬本上轉一個圈。喺度喊，佢哋冇講過其他嘢，亦都當年咧係就嗰個，因為當年係逼害咗9000至到3萬人啦。
佢冇講其他嘢，咁咧淨係咧轉一個圈咁樣，咁咧即係轉一個圈，跟住咧去到咧，譬如83年嘅時候咧，其實咧跟住咧因為因為咧其實就係發生福克蘭群島事件啦，咁咧基本上成個阿根廷咧因為打輸咗俾英國，因為同佢突然間係侵略，因為經濟突然間崩潰啦阿根廷，咁佢就侵略英屬嘅福克蘭群島啦，咁當年阿根廷打輸咗仗，即係好似哇成日都話喂中共如果輸咗場仗咧，輸咗喺釣魚台輸咗場仗咧，佢入 PK 啦，咁大家咧就會講緊阿根廷嘅故事，因為阿根廷咧同香港另一個故仔，阿根廷咧之前咧係用聯繫匯率嘅，直情係因為佢成日冧晒，直情用聯繫匯率維係一個國家，咁樣就係阿根廷同香港咧就係唯一一個用聯繫匯率嘅地方啦咁樣。咁即係當年咧，其實咧就係因為咧福克蘭群島戰役失敗，成個軍政府倒台。咁當年咧其中一個咧大家嘅精神支柱就係嗰班媽媽。因為佢哋鍥而不捨，你由176年去到83年，基本上係8年嘅，即係7-8年嘅時間咧，就持續不停咁樣去抗爭咧。佢用嘅抗爭係一個好 silent 嘅抗爭，即係嗰種無聲嘅抗爭。佢就係圍咗廣場，就係喺度喊，同埋喺度攞住舉住張相嘅啫。咁而當個中央政府，大家覺得軍政府係忍受唔住軍政府啦，覺得大家係可以去反對嘅時候，大家就即刻走咗出嚟，去咗5月廣場度。跟住5月廣場已經變成咗變成咗阿根廷人嘅天安門，即係一個反抗嘅一個嘅好重要嘅一個地標。咁所以最後就基本上就係咁樣，軍政府就咁樣踢咗落去，而去到咧而家咧，譬如2000年左右咧咁樣，基本上2000年左右，所以你見到點解上一任嘅總統或者再上一任總統係左翼咧？因為其實佢哋喺南美係一個好強嘅右翼軍政府嘅傳統，所以咧後來咧大家就唔會揀右翼，一定會揀翻左翼，因為左翼就係反對軍政府、反對獨裁啊嘛。咁佢哋當年咧其實譬如之前個巴西總統嚟講嗰個羅塞夫咧，即係而家俾人哋 suspend 咗禁咗嗰個。佢以前曾經坐過監添啊，直情係俾軍政府捉佢坐監，咁所以佢哋就有一個好強嘅左翼傳統，咁所以佢哋當年咧就因為佢哋去到2000年左右咧，直情咧係成立咗個法庭啊，去審判啊。去審判翻呢個嘅，佢哋有個叫真相委員會啊，去審判翻當年嗰個迫害，即係譬如你殺咗，譬如嗰軍人殺咗我個仔，或者殺咗我個老公，咁佢咧就要去追究翻每一個嘅即係追究屠城責任咯，即係堅嘅嘢咁樣。咁但係呢個就我哋冇權力㗎，佢呢一啲。呢個政府成立嘅，即係因為去到83年，成個軍政府係冧咗落嚟，佢哋成個阿根廷就變咗民主化咯。咁所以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所以我哋咧去到，我哋又專登咧就去翻呢個5月廣場度睇嘅。咁我哋其實去到嘅時候都幾得意嘅，即係我點解我個 friend 話混亂？因為其實咧我哋咧就會見到咧成個阿根廷咧其中一個特點咧，即係頭先好多示威，嗰啲示威點咧，我哋就話喂佔領中華就好犀利啦咁樣嘅當年。咁原來唔係，佢係佔領月廣場啦，佔領布宜諾斯，佢所有地方都有人瞓嘅。咁佢所有地方都咁犀利？係啊！我影晒好多相，佢哋所有地方掛晒牌，就話反對乜乜，反對通脹，反對加價，咁樣全部咧喺嗰啲喺總統府對面嗰個5月廣場就坐分晒喺度嘅，就喺度抗議緊嘅。所以你去到嗰度咧，阿根廷咧就好有趣，就係基本上咧，你就會揾到咧佢嗰個所謂嘅抗爭嘅一個傳統啊，你就會知，即係你基本上亦都可以同當地嘅人傾偈咯，佢就會講到俾你知當年佢哋軍政府點迫害佢啊，或者係佢哋點樣去即係做一個抗爭啦咁樣。你點樣同當地人去交流呢樣嘢先？因為其實你都話你唔識西班牙文啫嘛，但係佢有時有啲人識講英文，有時有啲人，因為其實阿根廷係都叫做佢哋都係一個幾師傅嚟，即係。原來你喺前年寫咗篇文，好似喺呢個獨梅嗰邊。即係當運動變成潮流啊！即係喺呢個雨傘運動嘅時候，你應該寫一篇嘢係講呢個5月即係呢個5月廣場啊，去做比較。係啊，因為我自己當年係直情我係睇過一本書講5月廣場呢個運動嘅，因為你諗下，其實唔淨止天安門母親運動嘅，其實咁你就話即係香港需要一啲即係抗爭嘅地標啦，咁而5月廣場就係啦。咁香港你覺得即係公民廣場算唔算係咧？公民廣場當然係啦，其實係或者係即係呢個民族黨集會嗰個即係叫做天馬南草地算唔算係咧？喂，如果公民廣場唔係，其實佢就唔會，政府就唔會咁擔心我哋喺公民廣場聚集啊嘛，亦都會一定話喂會攞鐵欄封住佢啦咁樣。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即係對於其實我覺得每一個運動都需要有啲地方去凝聚，因為我哋講嘅運動其實係好多時候一定要個空間同埋嗰個群眾去結合嘅，即係大家會喂，譬如天安門就上咗個
權力，所以當年6·4啲人仲去天安門，即係譬如公民廣場就代表政府，我哋要去挑戰佢，一定要去公民廣場咯。所以點解我哋唔揀觀塘裕民坊？點解唔揀土瓜灣鴻福道？要揀公民廣場，就係背後其實就係個空間同埋嗰個運動，就係群眾運動，即係大家會認住嗰個地方，我哋就要去啦咁樣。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導火新聞線咯。係啱啱其實都有係啊，即係我哋就算係旺角都有個即係喺個咩恒生銀行對出嗰邊都係有個關帝廟啊。即係好似新界嗰邊係嘛？係啊，同埋佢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佢嗰個阿根廷嗰個運動咧，即係當佢去到2005年就直情掘翻啲骨出嚟啦，揾翻啲屍體啊，即係佢哋點樣殺人啊。咁但係佢有趣嘅地方咧，就咁似呢個咩柬埔寨嗰個，其實類似嘅，其實因為你會見到其實成個世界大家都係同一個潮流嚟㗎啦，即係民主。就尤其唔好話民主之勢浩浩蕩蕩啦，咁只不過係大家就追求一個真相啊，或者追求一啲別公義，即係譬如你會見到國際海牙法庭直情而家可以傳召一啲非洲嘅總統在任嘅去受審啊，咁即係大家其實對於屠殺啊、滅絕人類嘅啲咁樣嘅罪行呢，或者啲種族歧視嘅罪行呢，其實大家都好關注呢啲嘢咯。咁所以當年其實阿根廷佢啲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即係自己做一個地標出嚟啊嘛，即係當年其實5月廣場係當年5月廣場係對於阿根廷人嚟講係個歷史好重要意義，即係譬如無論佢哋阿根廷獨立嗰一刻咧，都係如果冇記錯都係阿根廷廣場嘅咁樣，5月廣場嘅。咁但係對於佢最其中一個最重要就係呢個咁嘅運動，佢哋一啲母親係透過佢哋不停咁樣做咧，佢即係建立咗一個地標出嚟。咁所以我自己就會。如果即係當然啦，你為普通人咧，其實嗰個廣場咧又唔係好特別嘅，即係好似譬如前面就總統府，咁總統府都 OK 嘅，一棟粉紅色嘅一棟建築啊，咁都係古典形式嘅建築啦。咁如果廣場有啲噴水池啦，咁你其實你平時行入去咧，咁你見到咩？見到啲小販。賣啲襟章啊，喺度賣嘢啊，或者有人賣雪糕，咁隔離有啲人抗爭，咁你會見到即係大家咧，其實就係相安無事嘅，即係好似我哋去以前咧佔領中環嘅時候咧，咁大家喺中環咧，即係大家喺中環嗰度咧就飲食啊，傾偈啊，咁即係可能話快樂抗爭咧，其實阿根廷人都係做緊呢啲快樂抗爭嘅啫。喂，咁其實即係呢啲你話左膠呢啲嘢咧，嗱你知啦，即係本土派成日話左膠。即係叫做陳天浩而家都認啊，佢哋陳浩天啊都認。陳天浩陳浩南咁你知啦，即係喂你左膠不死啊，即係其實就唔會有咩噶嘛，即係你運動就唔會有進展噶嘛。咁你阿根廷係咪就係咁樣咧？即係左膠係咪即係阻住個運動咧？冇，但係我真係即係喺阿根廷咧，其中一個有趣嘅地方，或者其實喺南美洲，我就參加咗好多次嘅社會運動啊！即係佢成日你喺阿根廷即係當時我去示威，我咪即刻衝入去示威咯。即係嗰啲又係罷工嗰啲，都係勞工相關嘅。唔係嘅，佢唔同嘅，好笑嘅佢。係啊，唔係我唔係職業嚟嘅，我唔係一個專業嘅抗議人士。咁咧。跟住咧，我其中一個咧參加咧，譬如佢應該係喺啲教育部咧，應該抗議啲老師唔加人工之類嗰啲咧。咁我去行埋去啦，咁啊睇，咁佢哋唔識講英文，咁佢有時佢都嘗試同你傾偈啦。我記得玻璃話嘗試同你傾緊，但係唔知係乜。咁但係係啊，但係佢哋好得意，佢哋咧就開晒 party 嘅，即係跳舞啊、唱歌啊咁樣嘅。咁你會話喂，佢有冇改變咧？咁當然啦，佢咁梗係又有改變啦。你會見到譬如阿根廷真係有民主啊嘛，你真係佢哋會揾翻喂大佬你邊啲人殺人啊？個真相當年係點啊？咁真係會調查翻嘅喎呢啲嘢，所以我覺得個問題就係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可能翻去就係大家鬥命長嘅啫咁樣。係啊，唔係咁，但係照計咧，即係其實佢哋嗰個叫社運嘅 awareness 咧咁濃厚啊，個抗爭意識咁犀利嘅話咧，喂都唔會咁容易俾個政府恰啊嘛。但佢因為佢哋咧，其實佢哋經歷咗一段咧好長嘅，即係我哋叫做頭先多 dirty war 啦，康莊戰爭，一段好黑暗嘅年代。咁嗰段好黑暗嘅年代咧，即係令到佢哋覺得啊，需要發聲啊，或者咩？咁我覺得某程度上係因為嗰個年代咧，令到佢哋會繼續即係想繼續會抗議。咁你如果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啲片咧，即係早幾年咧喺國際電影節咧，佢都上過。就係咧阿根廷好有趣就係咩？佢啲工廠，因為咧阿根廷成日經濟崩潰噶嘛，即係以前就用聯繫匯率啊，咁而家直情係有黑市匯率啊咁樣。咁咧佢哋好得意就係咩？就係工人咧會嘗試接管嗰間廠噶。咁咧佢哋有好強嘅工會傳統啊嘛。咁我就話：喂，既然老細都已經做唔到生意，不如我就踢 Q 走個老細。
我咁啱喺電影節睇過一套類似喎，係墨西哥。係啊，類似，但係其實我應該其實最我睇過最早係10年前到喺阿根廷嘅，因為佢係金融海嘯嘅時候，金融經濟金融危機嘅時候，即係2000年左右，97年左右咧。佢直情係踢咗個老細，自己去 take over 咗間廠，唔知玻璃廠嚟嘅咁樣，跟住自己話我按照個利潤就分配啦咁樣，咁都係因為佢某程度上，我會覺得譬如阿根廷人咧個私心咧係冇咁重嘅，即係佢哋比較 nice 嘅，即係佢哋會比較覺得冇錢咪冇錢咯。但係私心冇咁重啦，同時間會唔會都冇咁識得做生意？因為其實講真。做生意嘅嘢咧，通常由一個好 mean 嘅老細先做得成嘅，即係你尤其你計 costing 啊呢啲嘢咧，啲數係要計得盡啦。其實先係做得起嘅。咁好似譬如中間，譬如佢哋話工人接盤嗰間廠，咁中間都有啲會計啊，即係佢只不過係冇咗個老細嘅，即係冇咗個老闆，佢 distribute 嗰個 pot 嘅，即係佢分配嗰個利潤嘅，只不過變咗工人，可能變成一個委員會，佢哋工人委員會佢分配個利潤。即係其實係叫做平均啲分配嘅利潤，即係你唔會話咁集中於喺個老細嗰度啦。係啦，係啦，即係所以佢其實管理權喺邊個身上咧？咁即係譬如有啲企業都係噶嘛，即係話其實我哋都會將公司嗰啲股份。即係譬如你公司股份會分俾啲員工嘅咁樣，咁就令到啲員工即係中原地產就係其中一個，佢哋阿施永青成日都話，我都會將啲股份分俾其他人咁樣噶嘛，如果冇記錯啊，係啊，咁所以我諗其實佢哋嗰度就會多啲咁樣嘅唔同嘅嘗試咯，社運嘗試或者另類經濟嘅嘗試咯，咁所以都。同埋，譬如我翻去咧，其實阿根廷咧其中一個貝爾諾斯艾斯，我覺得一定要講咧，就一個嗰個經驗咧，應該都好少人去過啊，就係咧去學 Tango 啊。咁如果因為阿根廷咧，大家都知道啦，其實貝爾諾斯艾斯就係 Tango 嘅起源啊嘛，咁樣。咁我哋就會跳，跟住咧原來咧，因為我 friend 就杯捐呢衫咁樣，咁佢就話咗個消息俾我知。咁咧原來咧喺貝爾諾斯艾斯嗰個郊區啊，咁咧你咧就可以有一間地方咧就俾70蚊。港紙，佢咧就可以由你唔識跳 Tango 教到你識為止。係咪極速啊？極速一晚嘅啫，咁樣係啊好。咁跟住我哋就去咁啊，其實一間黑咪蚊嘅吧嚟，咁我見到啲仔喺度跳舞，咁好少人啊，就話哇係咪服嚟㗎咁樣啦？咁原來佢一晚好似有2班咁樣嘅，咁我哋啱啱第一班嘅尾，咁啊啲人就未，另一班未嚟啦啲人咁樣，咁跟住佢哋喺度跳，好似哇咁勁嘅，即係覺得我老師又跳得好勁咁樣啦，跟住我就睇啦，咁跟住佢就後來就等啲人開始慢慢嚟啦咁樣，咁佢係一間即係好似我哋嗰啲hip，即係好似我唔知你有冇跳 Hidden Agenda 即係嗰啲獨立音樂嗰啲 live house 咁樣嘅，就即係周圍咧啲嘢咧就啲鼓啊嗰啲嘢就好擺得好隨便嘅啫，所有嘢咧就好。即係好隨意嘅，即係唔係一啲我哋好靚嗰啲。即係如果咧，好多遊客咧就去阿根廷就去睇 Tango 啊嘛。第一張飛幾多錢啊？知唔知啊？幾多啊？800蚊。係500-600蚊啦，咁樣喺阿根廷最靚個歌劇院嗰度。咁就睇 Lonely Planet 啲人就會介紹大家去嗰度地方。咁我 friend 就話：你唔好去嗰度啦，嗰度好遊客嘅咁樣，咁都係睇人跳舞啫嘛。不如與其睇，不如自己學啦咁樣。咁你又瘦喎咁。係啦，咁我咧就同一個，跟住我咧就去到學啦，咁好得意啊！跟住佢就話跟住咧佢就會分組，即係會有啲係 BB 班，有啲係高班。咁咧其實原來咧佢咧你可以咧喺個學，譬如學，你可以一路即係如果喺度留10日，咁咧佢就每日都學嘅。咁我哋就會幫你 keep 住個進度咁樣。即係今日學呢啲，咁我哋就學8步半嗰啲咩3步。我都唔記得啦，即係總之行啲好簡單嘅步法咁樣啦，咁樣前後左右咁樣啦。咁跟住我就學啦。咁有啲人咧就學啲高階啲嘅咁樣。咁你就睇下你，因為我得1日時間，咁我就學啲最簡單。之前又冇跳過。咁跟住有個姐姐咧就爛尾真係姐姐。咁佢咧就帶住個肚嘅。咁但係咧佢就個樣超級靚啦，身材亦都相當火辣咁樣。當然佢帶住個肚啦。跟住我哋咧就好尷尬啊嘛。咁樣啦，即係總之唔敢掂佢咁樣啦。覺得哇，有個着咁小布嘅姐姐喺度喎，仲要帶住肚喎，係帶住肚，跟住着住高踭鞋喎，係啊，即係你好驚咧，我會唔會做得太高難度嘅動作而佢哋會咬親嘅咧咁樣啦？咁但係原來係咬親嘅係我啦，即係我就可以入到入面咧就好似胡蜂咁樣啊，即係嗰啲咧。但係我想問啦，咁你去學跳，佢使唔使規定你要着首先對鞋先啦？其實我係着拖鞋，我係着涼鞋。着涼鞋都跳到要係啦，跟住我就要除鞋，跟住結果就要除鞋咯，咁樣係啊，我就到服自己着咗涼鞋咧咁跟住我就
跟住今日我就跳，跟住你咧，佢個姐姐話：你攬住我，攬緊啲咁樣啦。跟住佢就哇，好似好唔好意思咁啊！真係㗎，堅㗎咁樣啦。跟住就 Are you sure 咁樣啦 ？Yes。跟住話 Give me some passion， look at me 咁樣啦。即係佢就你都會怕醜咁。係啦，即係佢就會望住我。俾啲戲咁樣，俾啲感情咁樣啦。即係因為佢就話咧，其實 Tango 咧係以前咧就係一種挑逗嘅舞嚟噶嘛。基本上咧就透過嗰隻舞咧係佢好快咁樣令到男女咧雙方咧就去。其實佢係一種基本上係一種包二奶嘅舞嚟嘅。即係哇，唔係啩？係啊，喺好短時間之內咧就令到你好火熱，跟住就即刻去鬼混㗎啦。咁樣可以係啦，即刻可以即曹總就好中意嗰啲目的為本嗰啲咧。係咯，我仲記得我學過跳㗎嘛，我仲記得咧，我成日要撩啲男仔嘅大髀。係啊，要內側㗎嘛，你係撩內側嘅，係啦，係啦。咁即係跟住，譬如佢咧就譬如佢會好佢即係好有耐性嘅，即係譬如佢會擺嗰啲雪糕筒喺度啦，咁你會點樣轉啊？佢會教你點樣轉身啦，點樣行步法啦咁樣。佢係着歌咁樣，即係我自己跳得好渣，跟住我一路跳嘅時候咧，跟住隔離啲人喺度笑嘅都有。跟住佢咧就話，跟住佢咧就為咗令我專心咗，跟住就話。你望住我，望住我啦，係啦，你望住我得㗎啦，咁樣啦，係啦，咁樣即係跟住你就會覺得好開心。所以其實佢都有成10幾20人嘅。不過我建議你最好揀嘅帶個男仔 partner 去嘅。咁我哋好處就係咩？嗰時我都有個 partner 係同我一齊去嘅咁樣。咁跟住咧我就覺得，哇！佢跟住我個 partner 就話，喂，嗰個鬼仔靚仔啲喎，咁樣。跟住佢就轉咗去個鬼仔度啦。哦，即係佢係女仔嚟嘅。係啦。咁跟住我咧就話，喂，嗰個鬼妹靚啲。跟住我同大家咧就分開行咗去。各自分開咗，佢就揀咗個靚仔嘅鬼仔啦。咁我咧就揀咗個靚。佢好幸福啊！你都好幸福。係，唔係？咁即係你去到嗰個咧，同埋咧可以隨便可以捉啲 partner 過嚟啦，咁樣咧。咁你基本上咧都係即係一次過滿足晒 N 個願望咯。咁同埋佢好好咧，就係因為佢係會每一個步驟咧，即係基本上你舉腳啊或者點咧，佢都會教你嘅。咁所以咧最後咧，本來我一步都唔識跳咧，最後係而家係可以跳到出嚟嘅。咁而家咧，而家我下次邀請你一齊跳啦。係啊，好啊，好。但係好 flirting 喎，其實講真跳呢啲嘢係跳 Tango。但我想話跳 Tango 好凄慘㗎喎，你要好投入嗰種好 serious 嘅狀態咧，即係你唔可以好笑騎騎咁樣笑晒出嚟㗎喎，佢係好凄怨㗎嘛。係，但係因為你會見到佢哋跳咧，即係佢哋跳咧係每一個動作係一個力嘅表現嚟嘅。即係佢係佢所以係好乾脆，即係個擰頭咧，你係會覺得譬如係好型啊，好型咁，即係你會好快、好乾脆，即係總之你係好爽，即係你係因為你好優美，即係成個即係成你係咪即係成個舞姿咧，或者個過程咧都太過取力，所以你冇時間動歪臉咧，其實你都。梗係唔係啦，點會㗎？你就即係你啲嘢你都可以 multi-tasking 嘅。你透過個舞，唔係因為我咧就跳得太屎啦咁樣。係。咁跟住我跳嘅時候咧就即係跳得唔係太好啦動作，咁呢跟住啲人笑啦，咁我啲係啦，咁啊跟住就貽笑大方咁樣。哦，唔係咁，但係你可以借啲嘢，你借你自己嘅無知，然之後抽人水啊嘛。係咯，成日掃背脊。咁你冇理由對一個大肚婆諗起歪念噶嘛？呢啲真係天地不容。但係佢好索喎，唔係一個索嘅大肚婆都係大肚婆啊，係啦。但係好搞笑，佢大即係等於就係話，即係一個大緊肚嘅觀音拿咁樣同你跳舞啦，係嘛？哇！咁佢索過觀音拿，仲索過觀音拿？肯定，我有影過相㗎，係啊。喂，你快啲，你登出嚟個 page 喎，大佬。但佢戴住個頭頂住，咁點樣去同你有身體上嘅接觸咧？真係搞笑。佢叫我攬實啲佢啊，即係佢總之佢會即係總之咧，佢跳舞嘅時候咧，你係完全唔覺得係大肚，即係佢同啲 partner 跳緊舞啦，跟住你會覺得係佢係即係佢着住嗰對係斗領踭嗰啲3寸嗰啲高踭鞋咧，跟住好似飛緊一樣咧，狂轉身啊咁樣。係一種好，即係你會覺得好優美咯，成件事係咁我自己覺得嗰個係我成個阿根廷最開心嘅一個 moment 嚟嘅，係真係，因為你覺得就係同大肚婆跳，唔係係去學跳咁，即係因為你諗下，你譬如你係俾2個鐘頭嘅時間，又一啲都唔識，唔係但係個大肚婆當時咧，其實佢係幾多個月嘅？佢嗰個係。佢都差唔多快生，因為佢都真係好大㗎啦。唔係啩？咁快生？咁即係要頂住你個肚㗎咯喎，係會少少，但係佢真係好大㗎咯，個肚係啊。
係啊，咁但係你會見到即係佢哋會跳舞嗰種嗰個感情啊，或者個動作好似入咗佢哋血咁樣。even 佢大家肚仍然係即係無視呢個咁樣嘅情況喺度跳咯，係啊。咁就你就係跳咗一日，我就跳咗一晚咯。一晚係啊，一晚。咁你跳完之後，你就好似成身散晒咁樣噶啦。跟住，但係你成場咧喺嗰度睇嗰個舞池嗰度咧，你就會好 因為佢係熄晒燈又黑嘅。咁啲 spotlight 咧就淨係打喺嗰個柚木嗰個地板嗰個舞池嗰度咯。咁你就即係，但係咧，當你一離開嗰個舞池上嗰架車，即係上翻個走嗰架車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哇，好似散咗一樣咯。咁但係你就會覺得係好，即係你好攰啊，好辛苦啊。但係你好開心，你就即刻會學到一件事咯。我聽人講咧，街頭其實好多人都跳香港，都有噶。我哋一陣間翻嚟咧，我哋可以再同大家可以講下。唔係陣間翻嚟噶啦，係下一集翻嚟，我就會同大家講下阿根廷嘅布宜諾斯艾利斯嘅街頭有咩特別啦。